哇！咁快 K3 嘅同學仔咧就升小一咯喎。咦，同學仔準備好未呀？其實要準備啲咩咧？嗱，老實講咧 ，K3 至到小一呢個階段咧，即係佢哋學嘅嘢咧，真係都幾大嘅不同嘅。佢哋識字量咧要多好多。咁幻想一下咧，將來小朋友咧要自己去做功課、考試、默書。咁其實點樣可以一下子做得到呢？咁就梗係要有準備啦。咁佢哋要知道 at least 可能嚟緊佢會教啲乜嘢嘢。咁我哋咧都會教咗部分，讓小朋友咧嚟緊升小一嘅時候咧就冇咁大壓力。咁佢學咗部分嘅嘢之後咧，佢就再喺學校度望翻呢啲都識地喎咁樣，起碼佢唔係真空嘅嚇。嗱，呢個暑假我哋咧有一啲嘅課程係啱同學仔嘅。升小一預備班，我哋有分中文、英文同埋數學。先講中文先啦。中文呢，我哋都要求同學仔呢係識到基礎嘅生字嘅。咁繼而呢，我哋就會教佢點樣去填充，即係點樣應用呢啲生字啦。再進一步就係排句咯，即係話將佢識嘅字排翻啱嘅次序，讓文法咧係通順嘅。最拉尾咧就有造句同埋閱讀理解。嗱，造句咧就再 advance 啲，咁我哋要有啲時地人事出現嘅，咁即係話咧佢可以自己去寫得到咯。好啦，做閱讀理解咧都係幼稚園比較少嘅項目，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訓練同學仔可以自己有能力睇到篇小嘅閱讀理解，然之後答翻啱嘅答案。英文方面咧，我哋就會教第一個學期第一次考試需要嘅知識啦。嗱，唔好睇小大小階喎，大小階咧有啲小朋友都係未識嘅，一定要寫好佢，啲字要靚嘅。咁然之後咧就會有默寫嘅環節啦。嗱，其實默寫咧要做得好咧，可以加埋我哋英文拼音班去學咧就會更加好，因為佢要知道啲音咧係點樣發，然之後咧就去寫嘅。好啦，咁基礎小一英文文法句子咧就會係以 theme base 去做嘅。主題式咁樣教咧，就讓到同學仔咧更加熟習句子文法同埋生字嘅。好啦，仲有最緊要咧就係一啲問題字眼，問題字眼學識到，咁佢就知道人哋係問緊佢啲咩，然之後做閱讀理解都會係有幫助嘅。好啦，數學方面咧，我哋就只有小組，因為有好多同學仔咧，數學咧其實佢有一定嘅根底嘅，但係我哋亦都唔能夠扼殺有部分同學仔咧，真係可能零基礎嘅，咁所以小組形式咧，我哋就會因應唔同同學仔嘅能力，然之後俾相應嘅練習俾佢啦。有啲同學仔，哇，基本加法已經冇問題，咁我哋就可以教時鐘啊，可以教啲圖形，讓到同學仔咧喺唔同嘅數理方面咧都係 OK 嘅。咁但係留意啦，咁其實我哋都係想佢小一嘅第一個學期 OK， 咁所以咧我哋少不免咧都會教一啲基礎嘅嘢，讓到同學仔可以面對到第一次考試嘅內容嘅。